Hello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又嚟到我同蔡老師點評中三嘅時間啦。咁啊，點解我哋今次係星期二先做咧？平時我哋聽完就做噶啦。點解咧，蔡老師？因為琴晚阿 Larry 去參加咗個好大型嘅演出，喺我哋嘅 Town Hall，即係呢個好古典、好靚一個大建築、一個大舞台上面，所以我都為佢開心。哎呀，蔡老師都有過嚟探班嘅，係啦，過嚟 backstage 過嚟探班，我哋影咗相添啊，影咗啲相同埋影咗個舞台，好靚。琴日個舞台製作靚唔靚個舞台？真係靚，所以每一個歌手都夢寐以求，一定要登大舞台。咁嘅燈光製作，咁嘅音響效果，同埋 Larry 企喺上面着嗰套衫又咁靚仔。係咩？真係㗎！好精神，好精神。你知唔知？我覺得我同其他人比啦，我係好齋嘅喎，著得。唔好素喎，唔係咩？我琴日喺後台一見你，我就覺得，咦，呢套衫唔錯。係咩？好挺立啊！咁啊，多謝蔡老師。我係髮型都唔錯。髮型我自己整㗎，不過咧有個專業嘅化妝師幫我化妝嘅，個樣就精神咗，係嘛？應該係咁樣。唱嗰首離開以後，好好聽。佢一路唱，我喺下邊一路講笑，五燈。大家話我聽有冇五燈水準啊？你哋評下下，你哋聽完。總之係我拍嘅40秒。係啦，總之我同蔡老師咧，即係我哋大家講，我哋唔好淨係講啊嘛。係啦，今次有機會啦，俾大家聽下我 live 唱呢個離開以後啦，大家俾啲意見我哋，好嘛？咁啊。翻正題啦，係啦，我哋今日咧就會講下中三，因為星期日晚咧就和音組合嗰啲嘅幫手幫唱，即係我哋之前中一嘅一啲攞咗比較好名次嘅選手，咁啊翻嚟中三，同一啲中三嘅歌手嚟合唱，佢幫佢哋唱，有啲新鮮感。咁啊當然啦，我哋由最好嘅開始講啦，係嘛？即係呢個咧，我完全聽完之後對我，即係我之前都覺得佢係唱得好嘅啦。不過今次聽完呢隻之後咧，我完全係對佢嚟講係膜拜啊！我要拜佢。你唔好話佢啊！我嗰晚一聽完，我未聽其他嘢，我已經做咗個點評出嚟，即係我已經忍唔住出咗個節目啦。呢個咧就係黃渤啦。咁啊，佢同羅啟豪，咁啊 Raymond， 佢兩個咧就合唱一隻叫《臭鳥》。我像是一個你可有可無的影子，冷冷地看着你說謊的樣子。咁呢隻歌咧，其實咧我哋都聽過㗎啦。咁啊，蔡老師不如講下你對呢隻歌，即係佢兩個表現嗰個睇法。好驚豔！嗱，首先係黃渤一開聲已經震晒全場嗰種，佢清唱得咁靚。即係每個音咁靚，每把聲，即係佢每個聲音出得咁靚，同埋咁精準，係好少有，好驚人啊！驚人，冇錯。咁加上一合唱，好似兩部又黐得咁貼，哇！真係好好。呢個真係驚人。蔡老師用呢兩個字咧，就正係我想講嘅。因為點咧？我完全俾佢震撼咗。因為咧，我聽完之後，我覺得喺冇收音嘅情況咧，即係如果你冇 adjust 過咧。佢唱到咁樣咯，我覺得係香港開埠以嚟啊，女歌手，彭羚可以做到。除咗彭羚咧，我覺得就係佢噶啦。佢同阿彭羚咧係叮當碼頭。你講下今次我曾經喺呢1個月前講過一句，哇！終於發現香港一個咁強勁嘅女歌手。嗰陣時咧，我就不以為然，即係冇覺得係蔡老師。我都驚得罪人啦！我講呢句話，哎呀！呢隻臭鳥之後咧，你都係咁認為？我覺得哇，完全真係即係可以話係超出咗個認知範圍啊！巔峰係啦，因為咧佢之前個清唱嗰段咧，佢通常啲人開始嘅時候俾個 chord 嘅，佢就冇嘅。呢個佢冇一個參考噶嘛。同埋咧一大段一個成個 verse 唱得咁準。係好難做得到。啱啱先同阿蔡老師講，我哋講緊邊個女歌手唱得好嘅？我哋講緊韓紅。
韓寒真係唱得好㗎，係咪？係但係我都覺得佢會個瑕疵咧，我都覺得佢可能會多過黃渤嘅。係即係佢聽到佢係唱緊，即係呢個有少少 live 嘅瑕疵，但係呢個黃渤咧就完全係完美啊！你完美覺得啊！佢前面唔會俾一個音佢咩？只不過冇俾觀眾聽到啫嘛，會俾一個音佢咯。有啲人如果係 perfect pitch 嘅話，佢係唔會，佢哇！唔使係唔會㗎。唔使你咁叻。但係佢冇 show 出嚟啊！冇 show 出嚟，我當佢冇㗎啦。哇！咁啊就係我唔知現場嘅朋友，佢有冇俾個可 call 啊能？會細力俾佢聽到嗰個音，即係佢出嚟嘅第一個音。或者咧，我以為或者佢係戴緊但係都好個，叻㗎啦。或者戴緊嘅耳機，咁啊，淨係佢喺耳機度聽到。係啊。佢冇擺個 front house，冇擺喺出係邊，佢可能係咁樣。如果但係我知道有啲人係 perfect pitch 咧，我知。佢係可以做到嘅。但係佢講嗰下嘢會忘記咗。啊係，即係我曾經聽到一個 perfect pitch 嗰啲人，即係佢係嗰啲個絕對嗰啲個絕對音感嗰啲人係得㗎，但我唔知我聽唔到佢俾個 chord 佢，所以我當佢係㗎啦。因為佢咁叻嘅話咧，我就真係算有個 chord 俾佢，佢嘅清唱唱得咁完美，已經好少有啦。驚人係驚人。驚人係啦，所以呢個咧我完全係，唉我真係聽完之後我顛覆咗個認知啊！你知唔知佢唱嗰時，我心諗死啦，同佢拍檔，我唔識呢個拍檔係邊個啦。我話死啦，同佢拍檔，我好難啲聲壓得到佢喎。啟豪咁都唔錯出嚟，都唔錯，但係都係俾佢相識啲啲。好在就係一出和音嗰時，哇！呢個啟豪真係和得好靚，即係兩個人一齊唱嗰時齊到咧，嗰個字又齊，個聲大細又一樣。呢樣真係做得好好。呢啲叫職業狀態啊，蔡老師。係你滿腦子都唱歌啊！咁有啲人係想咁做，未必把聲聽控制噶嘛。係啦，我想細啲細唔到，我想大啲又大唔到。咁所以佢哋兩個呢個歌，呢隻歌真係完成驚為天人啊！我頭先同蔡老師講緊，我覺得佢咧係黃渤咧係開埠以嚟啊，係直頭開埠以嚟啊！我覺得佢係喺嗰個現場啦，唱 live 啊，佢我覺得係起碼頭3個有佢，即係包埋嗰啲職業歌手，天后都王菲又點啊？係。王菲又如何？你唱 live 我都唔敢話佢叻過黃渤。大家唔好介意嚇，因為我哋即係完全係震驚咗之後嘅表現嚟嘅。咁樣啦，我覺得咧，大家都可能同我哋有差唔多個意見嘅，即係對於佢嘅表現咧都好滿意嘅。即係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我想讚下呢個羅啟豪。啟豪咧，佢真係幫佢唱啊，即係佢冇搶鏡啊，絕對唔搶鏡。音量啊控制得非常之好，呢個先叫做幫唱啊嘛，你先突出個主角噶嘛。好啦，頭先啱啱我哋講完，我哋認為最好個 pair 啦，咁而家就講下第二 pair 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啊表現。咁啊即係蔡老師嘅心頭好，你自己講啦邊個？係張雨晨嗰個 pair。年月把擁有變做失去，疲倦的雙眼帶着期望。其實佢又彈琴啦嚇，又表現咗佢彈樂器。係啦，佢嘅樂器嘅本質，然後佢開頭嗰幾句都唱得好靚。咁一入和音時好靚，即係主歌個和音靚過副歌個和音，即係佢哋呢對啊！即係副歌時，佢主歌已經咁靚，咁我就係期待嗰個chorus 嗰度更靚啲，或者係更出色。又冇前面咁貼啦。因為佢有一個大聲啲，一個細聲啲。有時咧和音難就難喺咧，佢唔單要和聲寫得靚，又要兩個人啲咬字一模一樣，又要齊，即係話出得好齊呢個字同嗰個字，仲要啲聲量一樣大。咁佢哋副歌時咧就有一個人個聲就分離咗啦，即係佢大過頭，咁冇咁貼啦。但係佢一翻主歌時又好靚，佢哋個主歌和音唱得好靚，即係雨晨啊。咁佢個人嗰個領唱個 solo 又好靚。佢咧個合作嘅對手咧，唔係對手，伙伴係叫做周家培，咁咧就係中年好聲音1嘅冠軍嚟嘅。
哦，係啦，係啦，所以好有嗰啲精神嗰時嗰啲嗰個咁咧，年代嘅精神。佢係咁樣嘅，咁啊周吉佩咧佢係玩 band 嘅，佢係 band 仔出身，哦，聽得出。同埋佢係中意攞住個吉他嘅。咁樣嘅，好但係如果佢揀咗隻 Beyond 嘅歌，好似係咪《光輝歲月》啊？係啊係啊。係《光輝歲月》，咁係一隻好熟嘅歌嚟嘅。咁我個人認為咧，其實雨神把聲咧就更加適合唱呢隻歌嘅，因為佢係 rock 啲噶嘛。咁周吉佩咧個聲咧聲底係比較點講咧，係幼啲，啲聲幼啲，硬少少。幼少少，同埋啲聲係即係冇咁多嗰啲叫做金屬嗰啲聲音嘅，但係雨神咧就佢唱呢啲咧就係佢嘅即係佢個聲線啊，佢有佢特色噶嘛，加埋佢唱呢啲咁 rock 嗰啲歌啦，係非常有特色嘅。雨神其實就好全面，嗯，佢係唱乜嘢歌都掂㗎喎，我覺得，係即係我而家聽得多啊，咁加上佢個表演嗰個魅力又有，個外形魅力又有，所以係最全面嘅一個舞台型嘅歌手，冇錯，即係表演型嘅歌手。呢個咧我哋每一次都講㗎啦。係啊，其實黃渤咧就係合適錄音。如果俾隻新嘅歌佢，即係話呢個電視劇要你嚟唱主題歌，佢可能會錄得好靚。即係我係咁。佢有咁嘅機會咧，黃渤啊，做到呢個香港嘅韓紅啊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咪啱唔啱啊？係咪啱唔啱先？徐老師，我講得啱唔啱啊？靚啲啲。香港韓紅係啦，不過呢個係 compliment 嚟㗎，呢個可以讚佢㗎。係啦，呢個你如果可以做到香港，即係你就係留意佢把聲已經足夠啦，你唔會去計較佢其他嘢。冇錯啦。韓紅就有呢個本事，咁而家阿黃渤又係呢種本事啦。係啦，你加油，做到香港嘅韓紅呢個好成功嘅。係啦。咁雨神啦，講緊雨神啦，又講黃渤啦。咁雨神咧，其實呢隻歌咧，我覺得佢哋係即係佢哋安排咧，係突出咗佢兩個嗰個對 rock 歌嗰種氣氛嘅把握。佢兩位咧都 OK，因為兩個咧都有已經係攞樂器唔同啊嘛。即係成個突然間年青咗，知唔知呢個節目啊？就喺佢呢隻歌度，突然間兩個一齊出，你就覺得成朝氣蓬勃咗，成個節目都帶起咗一種火花啊！冇錯，年青嘅火花。好啱，即係因為佢個 rock 啲噶嘛，即係年青人係唱 rock 歌噶嘛，所以個表現都合拍嘅。所以雨神呢一批嘅表現咧就冇黃渤嗰批咁驚豔啊，即係咁驚嚇啊，咁驚嚇啦。但係就拍住上啦，已經跟住嚟啦，係。你睇個 partner 嘅編排都已經見到今次嘅今次嘅排名嘅走勢啦。哦，明白。你睇下雨神係拍咗個冠軍嘅，咁黃渤拍咗第3嘅。總之我就覺得。我講來講去嚇，咁多先年都係一個雨神，一個黃渤，其他都冇得同佢哋兩個爭。但係佢哋兩個就好難講啦嚇。但係兩個都係爭前。邊一個攞頭名咧就好難講啦，係啦。即係如果講全面就係雨神啦，但係如果講某一方面好叻咁啊，就揀黃渤啦，係嘛？即係呢，但係呢個 anyway 俾電視台去諗啦，即係我哋就淨係點評嘅啫。我哋講下一 pair 啦，咁下一 pair 咧，我今次咧就其實我自己每一次都會講嘅，佢咧就係黃鄭俊仁。現在為了什麼不再看我？佢今次咧就揀咗隻都熟㗎啦嚇，咁我覺得拖累。咁呢個蔡老師咧好直接嘅，係真係有啲拖累嘅。其實咁樣講，其實係支曲兒咧，就個女仔嘅支曲兒。佢個聲。佢個唱功咧，同埋佢嗰個聲咧，佢係未去到咁嘅水準嘅。係啊，你唱和音要音好準，同埋啲聲唔好硬嘅，一定要柔軟嘅聲先貼得落去，加上音又唔係好準。我呢個咧，我有少少戥啊黃鄭唔抵嘅，因為佢又係 overseas 過嚟，你知佢馬拉人嚟㗎啦。冇咩發現。第二咧，佢上邊咧有一個雨神，係超班嘅。係。咁你要撞到呢個情況，即係你個幫唱選手咧。真係冇乜點幫到你嘅，其實。佢哋兩個唱和音時兩把聲係分開嘅。
貼唔到嘅，嗯，一貼唔到就唔使聽啦。同和音埋音準啊，係啦和音咁咪嘅音分開咗咯準係佢因為歪咗嘛。係啦，即係佢支曲兒係完全係做唔到一個幫佢嘅角色，反而累咗佢。累係啦，所以咧，黃姐你就 sorry，今次你真係，我覺得我撐你嘅，但係就你個 partner 真係，即係揀得唔啱。唉，即係，唉，算啦，係你如果，唉，等你唔抵，我真係等你唔抵嘅啫。係啊係，即係我哋上一堂，我哋上一次講名次唔重要，但係發揮好重要。但係你如果個 partner 唔好，你就話等於發揮都唔掂咗，嗯，係咪？冇錯，我知你咧一定唔夠膽咁講嘅，你肯定係讚呢個 partner 嘅。但係我哋呢啲明眼人喺出邊嗰啲咧就見得到嘅，所以就我覺得係啦，所以支曲兒咧就真係佢唔適合做呢個幫唱嘅歌手，真係嘅。係啦，你可以直頭揾你其實中年好聲音一好多都唱得好嘅，唔一定要揾聲好靚，但係要揾音好準，同埋識得和人哋。你知唔知？犧牲自己去和你一啲，即係輕輕地貼上去，唔好自己把聲用硬過人哋或者突出過人哋。係啦，你知唔知啊，唐老師？中一咧有一個唱得好好㗎，係咩？一個陶家瑤。哦。陶家瑤，我覺得男仔佢真係唱得好好㗎，但係佢係入唔到前六。哦。我唔知點解入唔到前六啊，所以就冇得喺呢啲咁嘅大型 show 嗰度出現咯。但係嗰個咧，其實係真係陶家瑤係唱得好嘅，佢個唱功咧係唔差得過呢個羅啟豪㗎。嗯。係啦，你翻去聽下，有啲片嘅，中一嘅陶家瑤係啦，你可以揾呢啲咁嘅唱功嘅人過嚟幫唱啦，你真係幫到佢噶嘛？你唔係用一啲你想捧嗰啲人出嚟，但係佢唱功係唔去到嗰個水準噶嘛，你累咗人哋噶嘛會，係咪？呢個我都要吐槽，即係呢樣嘢啦，係啦。和音係。我都要吐槽。和音係好高級嘅一個音樂表現，所以咧揀人嗰度。唔使揀佢聲味，又唔使揀佢個樣，係啦，又唔使揀佢本身把聲，最緊要呢個質素可唔可以唱到和音？因為和音好容易壞事。下一 pair 咧，我想講下呢個，即係好多香港人都覺得佢係唱得好嘅，咁叫李金海，即係冇一隻手嗰位參賽者。咁佢咧今次就同一位叫做顏志恒嘅中年好聲音。我聽到。顏志恒係啦，因為我哋聽咗咯，係啦。佢哋揀咗一隻李克勤嘅歌，都係一經典歌嚟嘅，係啦。咁頭先。但係今次就反轉咗，呢個波波唱得好過個主唱。瀟瀟灑灑悄悄夜靜無人伴我行屍寂寥，不再害怕分手以後無奈如舊，人漸消瘦。係啦，咁即係個賓咧就奪主㗎啦喎。係佢，因為佢出嚟把聲好有感情啊。咁但係咧，係金海出嚟就有啲求其咗啦，即係好似求其話交油啊！我唔知用咩詞啊，就好似交功課咁啊！佢把聲一出嚟，同前面嗰個感情搭唔上，因為點解佢會俾個幫幫唱先咧？安排啫，但係因為人係所有嘢都係咁嘅，你先唱嗰個咧，你後唱一定要貼佢，你跟翻佢嗰個感覺去行上去。佢咧就另唱一種，咁前面嗰個我哋覺得唔錯喎，即係嗰啲感情表達唔錯。點不知咧就呢個佢一出嚟就好似硬晒。顏志恒唱得鬼咁好。係。咁你咧，你作為金海，你就要聽住佢點唱，我貼上去，因為佢先唱嘛。我咧係咁㗎。就算依個男仔同我合作，佢唔夠我唱得好，但係佢開頭係咁嘅感覺，我跟翻佢呢個感覺去唱，人哋咪舒服啦聽嘅。除非佢好差啦，即係第一句。咁人哋第一段唱得唔錯啊嘛，你咪要跟翻佢個感覺。佢唔係淨止唔錯添啊，我覺得顏志恒係唱得好好啊。係啊。佢好sincere啊，好有感情，好投入，個感情用得好好。係啊。咁你。佢把聲虛虛地咁出嚟，好時尚添喎。聲底又夠厚，係啦，咁真係唱得好。好舒服啊，好舒服。但係金海啦，一開聲咧就好求其。佢冇諗。同埋好油。係咪佢冇聽詞？
嗱，有啲人採訪係咁㗎，即係我喺度講嘢咧，佢就喺度諗佢下一句講咩，咁佢冇聽我講嘢，佢承托我嗰時就托得唔好。點會啊？我唔係話你啊我，唔知，你講歌啊嘛。阿哥佢兩個練咗咁耐，咁或者係金海喺度諗其他嘢啦。佢點會啊？唔會，呢個就肯定唔會嘅。即係喺度唱嗰時因為佢哋，冇你知唔知佢哋排呢隻歌排咗成個月㗎？哦，日日都喺度排㗎。咁佢你點可能上台？咁個排練導師冇聽出佢哋兩個係唔一個 style 咁出嚟咧？咁呢個又係安排嘅問題啦，可能係因為佢，我覺得金海即係佢個佢一出嗰句真係同前面搭唔上，而且係差過前面。我覺得金海咧唱歌咧，佢係唔夠善思啊，即係唔夠真誠啊，同埋佢係唔呢隻歌嚟講嚇，我咪話交功課咯。交功課佢唔夠真誠，個感情咧同哦，你話油仔嘅意思。係啦，佢係個感情咧同顏志恒係完全係冇，即係冇得，因為呢度係啦，我一聽落去就覺得哇，你係參賽者嚟喎，你啲主唱喎，係啊，佢應該出嚟仲好過前面嘅。做唔到，所以就呢 pair 都失望嘅。都失望嘅，係啦。反而咧，顏志恒咧就唱得好啦，係啦，真係好，要讚一讚佢嘅。不過咧，你唔係主嚟噶嘛？你而家係你係冚過咗你一幫嗰個，呢個可能係編排嗰度咧就有啲問題啦，係啦，即係你冇突出咗你嗰個主角，反而個配角咧就變咗主角喎，啊，係啦，呢一 pair 就咁情況啦，係啦，係咪咁講？今集好似好得罪人喎。唔緊要啊，因為點解？因為你而家個比賽嘅形式啦，即係一兩個啊嘛，你本身已經有比較喺度啦，係嘛？即係唔到大家唔去評，係啦。如果一 pair 同一 pair 又有得比較，兩個人之間又有得比較，就變咗會得罪人。係一個比較，即係你冇得自己同自己比啊嘛。係啦。而家係你要同你另外一個比啊嘛。係。所以就你不得罪人。冇辦法。即係總之呢一個比賽嘅形式啦，我覺得咁樣講嗱，我公平啲講句，呢個形式咧對呢個電視觀眾咧係好嘅，係好睇多啲元素。不過咧對呢個選手咧未必係好事嚟嘅。你要睇下你嗰個運氣，同埋你本身喺電視台心目中嗰個位置，佢會揀一啲人俾你係啱你嘅。你譬如黃渤啊，你譬如雨神啦，佢哋一定係即係啱晒人嘅，係咪啊？真係揀得好啱。揀得好啱，所以對佢哋表現咧係一個提升嘅，係嘛？咁呢個咧，呢個係幫唱嘅上半場，仲有下半場，因為其他留洋嗰啲未出場。哦，係喎。下一個禮拜咧就係中二嗰啲人幫啦，呢一集係中一，下一集咧就係我嗰班啦。即係如果你留低咗，你今次又翻去唱嚟。我留低咧，我就要幫手啦。好啦 ，anyway， 今日就講咁多啦，好嘛，徐老師。我哋下個禮拜睇下咩情況先啦，即係剩嗰啲啊。咁係咯，好嘛，就呢度同大家講拜拜，好嘛。好啦，等先，講翻之前講下先。大家中意我同徐老師點評嘅，可以subscribe 啊，同埋 share 啊，同埋 like 嘅，即係大家訂閱啦，同埋分享啦，同埋點讚嘅，好唔好啊？呢個 channel。好，拜拜，遲啲見。